請弟兄姊妹，我哋一齊站立。 Xin mời quý hội thánh đồng đứng. 弟兄姊妹平安，我哋感謝神，因為佢將我哋聚集在一起。喺呢刻裏面，讓我哋放下我哋一切嘅重擔、憂慮，嚟到上帝嘅面前，帶着充滿喜樂，大聲去讚美他。因為佢係創造萬物嘅神，佢係配得一切尊崇讚美，佢係何等嘅美麗，佢係和平之君。願榮耀歸於萬王之王，和撒那，和撒那。 Hỡi quý hội thánh, cảm tạ Chúa bởi vì ngày hôm nay chúng ta được tề tụ tại nơi đây. Và thời khắc này chúng ta hãy gác lại những lo toan, những gánh nặng và chúng ta đem một tấm lòng đầy sự mừng vui để cùng nhau lớn tiếng ngợi khen Đức Chúa Trời. Bởi vì Ngài là đấng đã dựng nên muôn loài vạn vật và Ngài đáng để chúng ta ngợi khen. Ngài là đấng tốt lành và Ngài là vua hòa bình. Nguyện tất cả vinh hiển đều quy thuộc nơi Đức Chúa Trời. Hosanna, Hosanna. Hosanna, Hosanna, Hosanna 归于至高神。Hosanna, Hosanna, Hosanna 归于至高神。榮耀、榮耀、榮耀，願榮耀歸萬王之王。榮耀、榮耀，願榮耀歸萬王之王。 我們齊聲讚美，你至聖尊名，全名尊榮歸主我神，和撒那歸於至高神。 Hosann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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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osanna 各類無形榮。Hosanna, Hosanna, Hosanna 各類無形榮。輝煌華貴，平平太無故高富。輝煌華貴，平平太無故高富。 我們齊聲讚美，你至聖尊名，全憑尊榮歸主我神，和撒那歸於至高神。我們齊聲讚美，你至聖尊名，全憑尊榮歸主我神，和撒那歸於至高神。 弟兄姊妹，我哋一齊去低頭去禱告。主啊，感謝你，因為你讓我哋仍然有生命氣息，站在你嘅殿裏面去敬拜你。喺你施恩寶座前，我哋願意去獻上我哋嘅所有。主啊，我哋為自己嘅過犯、思想、行為與所說嘅話，向主認罪。 求主憐憫我哋，求你潔淨我哋嘅心，亦透過你嘅話語去教導我哋，在任何環境裏面都要注目仰望你，因為喺你嘅恩典裏面，世俗事都會顯為虛空。求你聆聽我哋嘅禱告，更新我哋嘅心意。 讓我哋嘅人生得你喜悅。 Cảm tạ Chúa, bởi vì ngày hôm nay chúng con vẫn sống động để đứng ở trong đền thờ của Ngài, để thờ phượng Ngài. Tại nơi ngôi thi ân của Chúa, chúng con xin dâng lên tất cả những gì chúng con có. Chúng con cũng xin ăn năn trước mặt Chúa về những hành vi, những lời nói, những tư tưởng không đẹp lòng Ngài, những tư tưởng phạm lỗi lầm. Xin Chúa thương xót chúng con. Xin Chúa làm sạch tấm lòng của chúng con. Ngài dùng lời của Ngài
để nhắc nhở chúng con, dạy dỗ chúng con. Dù trong bất kỳ hoàn cảnh nào, chúng con cũng phải ngước nhìn vua vinh hiển Chúa Giêsu. Bởi vì trong ân điển của Ngài, những việc đời này đều là hư không. Xin Chúa lắng nghe lời cầu nguyện của chúng con, làm mới lại tấm lòng của chúng con, để chúng con sống một cuộc đời đẹp ý của Chúa.你心灵是否放劳困苦？不见亮光，黑暗漫步。仰望主耶稣救的光明，你生命的活泼丰盛。当转眼仰望耶稣，定睛在他奇妙慈容，在救主荣耀恩典的光中，世俗是必要显为虚空。耶穌蒙恩會仍有不恩，耶穌滿恩會應着不安，定要容受黑暗鬧聲，一心滿着天人黑暗子，點內幫助滿會燈火。論中耶穌走就冇對等，能將耶穌走trong bóng tối tăm, lòng tin Ngài luôn giữ ta mọi lúc. Bao ô đời sống hãm quanh ta không nào, thức trong bóng Chúa bình an hoàn toàn. Mau mau đến nơi chân Giêsu, nhìn lên vua vinh hiển cao tuyệt vời. Mọi sự trên dương gian tôi đang dần mà dần, nhờ vinh hiển quyền năng của vua muôn đời. 救主的應許永不改變。救主的使用不改變，信靠他萬事能恩典，快去將他全備的救恩傳給貧離失望世人。当转眼仰望耶稣，定睛在他奇妙慈容，在救主荣耀恩典的光中，世俗是必要显为又虚再一次轉眼仰望耶穌，当转眼仰望耶稣，定睛在他奇妙慈容，
必要显为虚空，世俗事必要显为虚空。我哋一齊再次低頭祈禱，chúng ta hướng lòng về Chúa một lần nữa, chúng ta cầu nguyện. Lạy Chúa là Đức Chúa Trời, đấng chúng con tôn thờ, ngợi khen, chúc tụng và cảm tạ. Cảm tạ Chúa buổi tối hôm nay, Chúa ban phước cho hội thánh của Chúa. Chúng con là những người dự phần phục vụ Chúa trong hội thánh, trong âm nhạc, các ban hát, trong ban hát dẫn, và tất cả chúng con buổi tối hôm nay đến trước mặt Chúa, dâng lên cho Chúa sự thờ phượng. Và chúng con này xin Chúa Ngài tiếp tục ở với chúng con, dạy dỗ chúng con, dùng lời của Chúa để làm mới lại đời sống tâm linh của chúng con, để sự thờ phượng của Chúa, để thờ phượng Chúa của chúng con được đẹp lòng Chúa. Để rồi trong những ngày tháng tới, sự thờ phượng Chúa của chúng con qua âm nhạc, qua các ban hát, chúng con được đẹp lòng Chúa càng hơn. Chúng con tạ ơn Chúa.主我哋嘅神，我哋今天晚上我哋感謝讚美你，你招聚我哋一班嘅弟兄姊妹，我哋都係喺教裏邊敬拜你，特別係我哋係用音樂去侍奉敬拜你嘅一班人。我哋詩班，我哋敬拜讚美嘅呢一個同工，我哋願意嘅嚟到你面前。我哋敬拜你，聆聽你嘅話。主啊，上懇求你嘅話時常都提醒我哋，讓我哋每一次嚟到你面前，我哋敬拜你，都得着你自己嘅悅納。讓我哋今天晚上再一次嘅聆聽你嘅話，讓你嘅話教導我哋，叫我哋曉得點樣去敬拜你，點樣用音樂去敬拜你，才得着你嘅喜悅。願你喺我哋中間臨在，教導我哋，開啟我哋嘅心竅，對我哋每個人講説話。我哋多謝你，恭迎將今天晚上嘅呢一個嘅教會音樂嘅培靈會仰望主，願主同在，願一切嘅榮耀都歸於主我哋嘅神。誠心禱告、感恩、交託，係奉靠主耶穌基督聖名求。阿門。大家請坐，中大共愛。各位姊妹平安。今晚呢，係我哋教會音樂事工嘅培靈會。咁我哋教會音樂嘅事工呢係點樣嚟嘅呢？我哋喺今年開始，我哋就係將詩班、將呢一個嘅敬拜讚美包括樂隊，我哋都將佢呢就去合一整合，成為一個嘅事工，叫做教會音樂事工。所有同喺教裏邊同音樂有關嘅，就係屬於呢個事工。所有喺教裏邊同音樂有關嘅，係咪詩班啊、敬拜讚美啊等等，係咪？
咁我哋嘅呢一個教音樂事工呢一個嘅委辦會呢，召集人係我張牧師，然後我哋嘅成員呢，就係每一個單位嘅詩班單位嘅詩班長，成年詩班嘅詩班長，以撒教會嘅詩班嘅詩班長，雅各詩班嘅詩班長，仲有樂歌團契係以音樂去侍奉神嘅一個嘅團契嘅2位嘅輔導再加上我哋嘅即係執事會我委任嘅音樂總監咁我哋一齊組成呢一個教會音樂事工嘅委辦會咁我即係要介紹俾大家認識咁所以請教會音樂事工委辦會嘅全體成員請你哋站立，請你站立，你嚟望下，你望下佢哋，望下佢哋，你都識佢哋係邊個啦嘛？係咪佢哋係嚟自唔同詩班嘅呢一個嘅負責人。好，請坐。咁就今晚咧，我哋自從我哋即係合拼，即係合一成為呢一個嘅單位之後，我哋盼望係能夠將教會嘅呢一個嘅音樂係能夠更加討神喜悅我哋今晚除咗主堂嘅詩班，都有我哋嘅分堂、宣恩堂嘅詩班咁所以今晚咧，我哋會可以話係有一個嘅第一次嘅一個嘅培靈會，即係我哋整合咗之後嘅第一次培靈會。咁所以咧，在座詩班員有帶領敬拜讚美嘅團隊，有樂隊，有影音組嘅同工咁我哋咧所有同教會音樂有關嘅大家都出席特別係各位成年嘅詩班員咧，係即係好難得嘅精神可嘉，喺晚上要可以出門嚟到去參加呢一個今天晚上嘅呢一個聚會。咁我請大家自己俾自己嘅掌聲啦。咁樣咁我哋今晚嘅聚會咧就分成兩部分。第一個部分咧就我會同大家去思想呢一個嘅教會敬拜主嘅呢一個嘅意義我哋成日都講就講係咪？成日都提醒㗎其實教會所有嘅工作都係同敬拜主有關㗎。將來你返到天堂，上到天上邊，都只係敬拜主啫，冇其他嘅工作㗎。又話係咪好重要啊？咁然後咧我都會講下音樂喺敬拜主嘅裏邊嘅呢一個嘅重要或者呢一個角色咁就呢一個係第一部分。咁第二部分咧，我就會請陳怡祥弟兄佢係我哋教會音樂事工委辦會嘅成員之一，佢就代表我哋嘅委辦會去同大家講一講我哋咧重新修訂之後嘅詩班嘅規則，詩班規則有一啲你係已經知道啦，有一啲可能你今晚就會要去知道咁我哋盼望咧，唔單止詩班都有規則喎，敬拜讚美嘅呢一個侍奉物，即係嗰個主領敬拜讚美嘅呢一個團隊嘅侍奉物，都要有規則。所以我哋希望下一次嘅聚會呢，我哋都可以係同大家講關於敬拜讚美事工嘅規則咁樣。咁希望教會都能夠係有呢一個嘅規則，有呢一個嘅守則。我哋呢目的係盼望將呢一個嘅神交託俾我哋嘅工作敬拜佢嘅呢一個嘅工作，呢一個嘅侍奉係更加討神嘅喜悅。
我今晚咧就同大家分享關於呢一個敬拜與音樂。嗱，首先同大家想介紹一個人俾你認識啊。呢個人咧係美國人黑人唔知你哋有幾多人認識佢？佢咧係幾個身份㗎。佢係福音歌手，唱歌好聽㗎。你見到上帝咧特別賜俾嗰啲黑人啦，唱歌好聽㗎。咁佢亦都係有主領敬拜讚美㗎。咁佢咧亦都係牧師嚟㗎，有好多重身份係咪？咁佢亦都有呢一個音樂博士嘅呢一個嘅學位嚟㗎。佢係最近今年3月，對唔住2月，即係上個月啫嘛。佢就安息啦。咁你可以喺 YouTube 裏邊咧，你就可以打個名，你就可以睇到佢有創作啲詩歌㗎。但係我就未揾到有冇中文翻譯成中文。佢個名叫做 Ron Kenoly 叫 Ron 中文咧就有人譯就係羅恩牧師。咁我點解要介紹佢咧？因為今晚我即係要分享㗎，佢嘅一啲嘅關於敬拜同埋音樂嘅教導。咁我就睇咗佢關於呢一個敬拜同埋音樂嘅教導咧，我覺得係好好咁係好符合聖經嘅，當然咁所以咧就我會將佢一啲嘅教導咧即係同大家分享，同埋咧加上我預備嘅聖經我預備嘅聖經。佢佢講咩咧？佢話當然佢寫英文中文同埋粵文嚟翻譯㗎。佢話從根本上嚟講，教嘅牧師才係敬拜嘅領袖，因為神會要求牧師為整個教會嘅敬拜光景負責。咁喺聖經裏邊咧，一陣我哋會睇到。不過我呢度同大家講，大衛佢係一個國家嘅呢一個君王，但係大衛呢係親自去挑選咗有288位精通樂理同埋歌唱嘅老師，去教導4000個嘅利未人。呢個係聖經㗎。咁當然大衛唔係牧師啦，佢係君王嚟嘅。我想講就係話，作為一個嘅領袖，你要負起整個嘅群體上帝嘅百姓敬拜主嘅責任。所以我喺教裏邊咧，各位弟兄姊妹、各位同工，我係好睇重呢一個敬拜嘅，因為我要為到我哋教會嘅敬拜去負責任嘅，將來喺上帝面前所以咧，今晚咧我就用阿 Ron 牧師、阿羅恩牧師嘅一啲嘅教導，特別係有神嘅説話，去幫大家一齊重新去思想思考。我哋以為我哋好熟悉關於敬拜嘅，咁羅恩牧師咧，我哋家下我哋講敬拜主嘅意義喎。咁羅恩牧師咧，佢就話：當人嚟到君王面前，第一個反應係咩咧？就係俯伏敬拜他。呢個係唔需要人去教導嘅。我哋今年教會嘅呢一個嘅目標主題係門徒乜嘢？敬拜主。我哋嘅主題經文係乜嘢呢？馬可福音28章17節，我哋一齊讀：他們看見耶穌就拜他。主耶穌復活之後喺橄欖山上約見佢嘅11個門徒。聖經話呢11個門徒一見到主耶穌，一個好自然嘅反應嘅，一個二個呢就俯伏喺主耶穌腳前敬拜佢，因為佢知道家下主耶穌唔係拉比啊，唔係只係拉比啊，佢係君王，佢係萬王之王，
佢得勝咗呢一個死亡，佢復活了，所以佢哋呢就見到主耶穌呢，佢就拜主耶穌。咁羅恩牧師呢，佢講你呢係必須同我哋嘅天父建立一個堅強而穩固嘅關係。與神建立關係係冇任何嘅東西可以取代嘅。點解要講呢樣嘢呢？因為好多時候我哋以為有其他東西可以取代，例如我哋以為奉獻金錢可以取代敬拜神，我哋以為我哋唱詩班可以取代敬拜神，我哋以為我哋做呢樣嗰樣喺教裏邊可以取代敬拜神嗎？如果我哋做呢一切，我唔係話奉獻金錢唔啱，我唔係話唱詩班唔啱，但係喺呢一切嘅呢一個嘅我哋所做嘅背後，唔係出於敬拜神，恐怕我哋所唱嘅詩，我哋所奉獻嘅金錢係得唔到神喜悅嘅。所以呢，係我哋要同神呢係建立一個關係，呢個關係呢係一個好親密嘅關係。敬拜主係咩意思呢？弟兄姊妹，敬拜主係同主建立親密關係。我哋一齊讀雅各書第4章第8節，請讀：你們要親近神，神就會親近你們。記得我哋每一次嚟到教堂，我哋只有一件事啫，親近神。你做乜嘢工作都好，你係帶住一個親近神，要親近佢，而佢係非常樂意去親近我哋。唔好讓其他嘅侍奉工作令到我哋以為我就已經係親近神啦。咁啊，羅恩牧師就話敬拜呢就係學習將本來就屬於神嘅榮耀呢係歸給佢。敬拜呢就係學習啊，唔係一信主之後就識噶，要學習將本來就屬於神嘅榮耀歸給他。意思即係話我哋唔能夠做啲乜嘢去增添神嘅榮耀，而係將屬於佢嘅榮耀俾翻佢。又或者話我哋唔可以將榮耀呢係歸俾自己。所以詩人喺詩篇裏邊呢，佢話耶和華榮耀不要歸於我們。我唔知你有睇過呢啲聖經。我哋今日喺教裏邊所有嘅侍奉詩班啊、敬拜讚美啊等等，我哋要好小心。我哋做一切係要將榮耀歸俾邊個？歸翻俾神，俾翻佢。我哋一齊讀詩篇29篇第2節，請：當把耶和華之名的榮耀歸給他，當以聖潔的威嚴來敬拜他。再讀一次添。當把耶和華之名的榮耀歸給他，當以聖潔的威嚴來敬拜他。係咪？好清楚。咁啊，羅恩牧師呢，佢又講喎，佢話你首先啊，你要學識學會點樣去服侍神，然後神會教導你點樣去服侍佢嘅百姓。好多時候我嚟到教會，我話要服侍邊個啊咁樣，我哋急於想去做一啲喺人嘅身上，但係我哋要首先學識點樣去服侍神。詩篇第2篇第11節，我哋一齊讀，請讀：你們要以敬畏的態度侍奉耶和華，又應當存戰兢的心而歡呼。再讀一次添，你們要以敬畏的態度侍奉耶和華，又當存戰兢的心而歡呼。我哋首先要學習點樣你哋去侍奉。侍奉神即係敬拜神。喺聖經裏邊咧，原文啊敬拜同埋服侍係同一個字。
不過翻譯成中文有地方係敬拜，有地方係服侍，其實係一樣啫。所以你話我哋學習點樣去服侍神，即係學習點樣敬拜佢。咁詩人就話嚟到神面前咧，敬拜佢咧有兩種心情，又戰兢，因為佢係大而可畏嘅，佢係聖潔嘅，但係又係好雀躍、好歡喜嘅。呢兩種嘅心情交織嘅。求主幫助我哋嚟到主面前都有呢兩種嘅心情。然後羅恩牧師就話：敬拜呢唔係一個好嘅主意，亦都唔係一個建議，佢根本上就係咩啊？命令。命令係咩意思？唔係可有可無，唔係可有可無。我中意咁我就返教會敬拜主。我得閒我先嚟敬拜主，呢個係命令嚟嘅。我睇下詩篇第99篇第5節，請讀：你們當尊崇耶和華我們的神，在他腳凳前敬拜，他為聖。再讀一次添，你們當尊崇耶和華我們的神，在他腳凳前敬拜，他為聖。我哋敬拜主係佢俾我哋嘅命令，佢創造我哋人類只有一個目的，敬拜佢。又當我哋墮落犯罪，佢借咗耶穌基督救贖我哋，將我哋帶翻佢身邊，都只有一個目的，敬拜佢。呢個係命令。然後萊恩牧師呢，佢有分享，佢話我哋敬拜主嘅時候呢，佢話你要放低你嘅自我。神今日唔係喺我哋中間去尋找明星，因為只有耶穌係唯一一位，如果你想講係明星，只有耶穌，只有耶書啊或者約書啊，因為耶穌呢一個嘅希臘文就係舊約嘅呢一個約書啊同埋耶穌係同一個嘅字眼嚟㗎嚇。咁只有耶穌先至係嗰粒明星，嗰個明星，而你嘅職責咧就將佢點樣啊高舉起嚟。記得嚟到主面前敬拜佢，佢係明星，耶穌都係明星，要放低我哋嘅自我。特別係我哋喺台上，我哋侍奉嘅唔係表演者。我哋好熟悉嘅約翰，施洗約翰，為主耶穌做呢一個開路先鋒嘅施洗約翰，佢講過一句說話，名言嚟㗎，中文得8個字啫。約翰福音第3章30節，請讀：他必興旺，我必衰微。再讀一次添，他必興旺，我必衰微。嗱，如果你識譯粵文嘅話，讀一次粵文啦。ngài phải được tôn cao, còn tôi phải hạ xuống。英文都好精彩㗎。我哋今日敬拜主係要讓人睇見主耶穌，所以我哋求主幫助我哋。讓主耶穌基督被高舉，俾人稱頌。阿萊恩牧師呢，佢講咗一句說話，佢話我感覺到人有時候其實係敬拜本身，而唔係正在敬拜嗰位君王。要解釋下。即係話，當人過分嘅沉溺喺音樂嘅氛圍，追求嘅感官，即係 feeling，好 high 嘅 feeling，感官嘅激昂，或者敬拜嘅儀式感，就會忽略咗敬拜嘅對象，即係話上帝。咁我哋就陷入一個陷阱。就係敬拜本身。
好嗨嘅時候就覺得自己係敬拜主，但係一切嘅音樂停止啦，聚會結束啦，就覺得自己好似有啲失落感。頭先先係敬拜，梗係冇咗敬拜啦，係咪咁啦？羅恩牧師提醒我哋，敬拜，我哋敬拜就敬拜耶穌基督，唔係追求嗰個氣氛啊，嗰個嘅感官啊。嗱，唔係話感官唔重要，我哋都會有喜樂、好開心嘅情緒，但係我哋要清楚知道，我哋唔係將我哋同主嘅關係建立喺情緒之上啊嘛。我好嗨嘅時候，我話敬拜主；我心情好低落嘅時候，我可唔可以敬拜主咧？因為我可以敬拜主噶嘛，係咪啊？咁所以咧，我哋求主幫助我哋啊。好啦，咁啊喺佢嘅教導裏邊咧，佢都有講到崇拜中的音樂。頭先係俾我哋好多方面提醒關於敬拜主嘅意義。阿羅恩牧師咧，佢有講啊，佢話我要將一件事講得好清楚。佢話我不是一個藝人，我係一位敬拜帶領者。好多時候因為我哋用音樂侍奉嘛，有唱啊，有彈啊，甚至有跳舞啊，咁我哋就不知不覺咧就忘記咗我係敬拜主嘛，定係我係表演者，係藝人。阿羅恩牧師話：我唔係藝人，雖然佢喺台上邊侍奉，但係佢成日提醒佢自己，我係一個敬拜帶領者。喺撒母耳記上第16章第7節，我哋一齊讀：因為耶和華不像人看人，人看外貌，耶和華看內心。只有耶和華，只有主，佢就先知道你企喺台上邊，你係咪真係敬拜緊佢，定係你帶住其他動機？阿羅恩牧師話喺帶領詩歌同埋帶領敬拜之間係唔同㗎，帶領詩歌同埋帶領敬拜之間係唔同㗎。我哋主日崇拜開始有一班人喺台上邊係帶領緊乜嘢咧？我哋通常講係主領敬拜讚美，係咪？越南話係扮黑影，影呢度，影呢度。我哋敬拜讚美係真係敬拜讚美主嘛？定我哋以為我哋係帶緊會眾唱歌？你分到嘛？分別到嘛？羅恩牧師佢自己話帶領詩歌同埋帶領敬拜唔同㗎。你見到喺社會喺世俗，佢哋好多場合有人喺台上面係帶領緊詩歌，都係企喺台上邊帶領一首一首嘅詩歌，但係佢哋純粹帶領詩歌。咁我哋呢都係帶領詩歌，但係我哋要記得，我係透過帶領詩歌去幫助弟兄姊妹同埋我自己去敬拜主。咁所以羅恩牧師咧，佢就話：我哋嘅目標咧，唔係淨係唱關於他，即係神嘅詩歌，而係要經歷他顯明嘅同在。如果你帶領敬拜讚美，或者你係詩班員企喺台上面唱詩，但係你經歷唔到神嘅同在，咁我哋就要省察。我哋讀詩篇22篇第3節，醒讀：但你是聖潔的，是用以色列嘅讚美為寶座。第二句話係咩意思啊？詩人佢話：每當我哋開口讚美主，
主就臨在我哋中間，主以我哋嘅讚美為他的寶座。我哋有冇呢種經歷呢？每當我用音樂，無論係唱嘅好、彈嘅好，我讚美緊主嘅時候，我就經歷到主臨在我嘅讚美中間，佢以我嘅讚美為佢寶座。我哋睇聖經，我哋好多時候咧睇到聖經話，神話天係我嘅寶座，地係我腳凳啊嘛，聽過嘛咪？但係詩人喺呢度講啊，佢話當我哋讚美主嘅時候，主就以我哋嘅讚美為佢嘅寶座。求主幫助我哋，每一次讚美主，無論係主領敬拜讚美，或者詩班唱讚美主嘅時候，我哋都經歷到主以我哋嘅讚美為他嘅寶座。即係換一句話咩啊？好明顯嘅經歷到佢嘅咩啊？同在咧，係咪啊？咁啊，羅恩牧師就話：真正嘅敬拜係從內心開始，而且係透過情感啊、行動啦，係有情感㗎。頭先講啊，我哋唔係否定感情，我哋有情感㗎，有行動㗎。呢一啲都係神與我哋同在嘅記號。所以你敬拜主，你唱詩嘅時候，你敬拜主嘅時候，你係有表情嘅，你咪木木獨獨嘅企喺上邊嘅，或者坐喺下邊嘅，毫無表情嘅。你喺聖經裏邊記載撒母耳記下6章14節，當大衛將代表神同在嘅約櫃迎翻嚟，因為約櫃俾敵人擄掠咗一段嘅時間喺外邊。佢將約櫃代表神同在嘅約櫃迎接翻嚟嘅時候，聖經記載話佢就着細麻布嘅以弗得喺神面前極力跳舞。一個嘅君王，當佢敬拜主嘅時候，佢就好雀躍，佢就跳舞啦。所以我哋敬拜主呢，我哋呢係從內心開始。然後咧就現於我哋嘅表情啦、感情啦、行動啦，所以今日我哋見到有時候我哋見到一啲嘅敬拜主嘅弟兄姊妹咧，佢哋會好自然㗎就舉手啊，或者拍手啊等等。但係呢一切都因為出於敬拜主心中喜樂而有嘅一個嘅動作。咁關於音樂，我哋教裏邊咧呢一個音樂嘅侍奉，頭先話有詩班啦，有主領敬拜讚美啦。嗱，我喺度我停一停問大家，請問大家，我哋教裏邊嘅用音樂侍奉主嘅，我哋需唔需要專業啊？需唔需要專業啊？明我問咩啊嘛？你話係有心啊得㗎啦，咁樣有心啊得㗎啦，咁樣冇錯，神首先係呼召我哋睇到我哋內心愛佢，願意呢係去歌唱或者彈奏音樂。但係當我哋俾神呼召喺呢一個嘅詩班嘅行列，或者係敬拜讚美嘅事工裏邊嘅時候，我哋係咪就唔需要追求進步啊、長進啊？我哋唔需要去邁向呢一個嘅專業啊？要嗎？聖經有冇講？係啊，聖經講啊。我哋先睇聖經先，然後先睇下羅恩牧師講歷代志上25章第7節，一齊讀。在歌頌耶和華的事上受過特別訓練，精於歌唱的人數共有288人。你喺聖經你可能未睇過呢次聖經喺歌頌主嘅時要受過咩啊？特別訓練啦，精於歌唱
係大衛揀出嚟嘅。頭先我話利未人數目幾多啊？4000，但係喺中間挑選咗288個人，係精於歌唱、受過嘅訓練嘅，由佢哋呢係去訓練翻俾其他人。所以你明啦，各位詩班員點解禮拜日要留低練詩啊？明嗎？你話唔緊要啦，唔使啦，有心事奉得噶啦。到時候企上台兩話，nhép nhép cái miệng là được rồi，係咪咁啊？要精於精益求精。羅恩牧師點樣講呢？要學習音樂的語，每一個專業都有佢自己嘅言語，音樂人嘅群體也是如此。大家，你係音樂用音樂侍奉上帝嘅人，你一定要學習音樂嘅語言。我大仔陳永賜，大家都知道啦。點解佢走入去神學院做咩咧？咁辛苦去台灣神學院有一個嘅叫做教會音樂嘅呢一個嘅部門，係幫助你。首先係你嘅所謂嘅嗰個專長，所以永賜係主修鋼琴，但係佢就副修聖經同埋神學。希望我哋嘅呢一個嘅音樂係受過呢一個嘅裝備嘅。我哋睇聖經，歷代志上15章22節，請讀。利未支派嘅領袖個名叫做基拿利亞，專責音樂，又教人音樂，因為他精通音樂。原來喺利未人當中有一個音樂嘅領袖，個名叫做基拿利亞，佢專責音樂，佢又教人音樂，因為佢精通音樂。聖經好清楚講。阿羅恩牧師佢講咩啊？佢話不斷嘅練習、練習再練習，同埋去揾一啲佢已經做到你想做嘅事情嘅人，向他們學習。即係我哋簡單嚟講，你要揾師傅。你唱歌你要揾師傅，你彈琴要揾師傅，讓師傅教你，讓老師教你，讓導師教你，讓你嘅彈琴，讓你嘅唱歌有進步。所以學習、練習、學習、練習，係我哋用音樂侍奉主嘅人一定要操練嘅。然後羅恩牧師呢，佢有講，你喺台上邊啊，無論你係詩班員，又或者你係主領敬拜讚美，你嘅外貌往往反映緊你嘅內心。佢點樣講呢？佢話你嘅外在形象應該與你所表達嘅聲音、你所表達嘅信息係配合㗎。因為喺你開口講話或者唱歌之前，人哋呢往往係先從你嘅外表作出判斷。各位詩班員，你每次企喺台上面唱詩嘅時候，你嘅表情係咩啊？係木木獨獨嘛？你讚美神，就睇唔到你讚美嘅神係一位又真又嘅神。你面部毫無表情。我哋每一次教會舉辦福音晚會，我哋有總彩排。我哋嘅總監啊，劉志雄執事啊，佢成日都提醒大家笑啊。但係我哋冇表情。咁啊，唔單止唱歌有表情喎，
彈奏樂器有表情嗎？有冇？我記得我同大家講過，我喺外國啊，我好欣賞。我有啲教會，我見到一啲㗎嗱，我哋冇以為唱歌先有表情啊！我見到喺外國一啲 band 隊啊，打鼓㗎、彈鋼琴㗎，佢一樣係投入唱歌㗎。佢投入唱歌啊！佢熟到呢，佢可以一邊彈一邊唱啊！即係意思話同台上一齊唱㗎，反映緊你內心㗎嘛，個生命啊嘛。咁啊，羅恩牧師咧，佢有講喎，你嘅表現啊，好啊壞啊，往往取決於你嘅咩啊樂器啊 band 隊啦，就留意呢句話啦。佢話：如果你嘅吉他好差，你發出嘅聲音都會好差㗎。呢個阿 Ron 啊牧師啦，如果你喺 YouTube 你見到佢揸住支吉他啦，喺台上邊帶領敬拜讚美㗎。佢呢度佢講呢句説話就講關於咩啊？你嘅樂器啊，一定要好好。如果你吉他好差咧，係會影響緊你嘅嗰個嘅聲音㗎。2016年我翻嚟教會做主任，呢10年嚟，我睇到教會嘅音樂嘅重要性，所以我都同執事會即係投資咗唔少嘅錢喺呢一個樂器嘅呢一個嘅裝備，目的希望係將最好嘅嚟到獻俾神啊嘛，係咪？詩篇33篇第2節，請讀。你們應當向他唱新歌，彈得巧妙，唱得歡欣。你們應當向他唱新歌，彈得巧妙，唱得歡欣。咁然後呢，阿羅恩牧師呢，佢有講，佢話我所唱嘅每首歌啊，都有聖經嘅根據。我所唱嘅每首歌有聖經根據，所以我就想提下大家，無論你係詩班負責人挑選詩歌，或者主領敬拜去挑選詩歌嘅時候，我哋睇下詩歌嘅內容。呢度話聖經根據意思即係話要反映緊我哋嘅信仰嘅真理。你會發現有啲嘅詩歌係好感性㗎，我愛你，你愛我，我愛你咁就完啦，唔能夠幫助我哋能夠去認識我哋嘅神，他是誰，他有咩性情性格，我哋嘅神係三一神啊嘛，係咪？所以阿 Ron 啊，阿羅恩牧師啊，佢話我所唱每首詩歌都要有聖經根據嘅。然後喺教會歷史裏邊啦，有一位嘅宗教改革家約翰加爾文，佢同馬丁路德都差唔多齊名嘅。佢話佢極力主張喺教裏邊咧係唱詩篇啊，詩篇唔係用嚟讀嘅，唱嘅。你知道希伯來人啊、以色列人啊，我哋今日讀詩篇，我哋話讀詩篇第一篇、第二篇，佢哋唔係讀嘅，唱嘅。詩篇可以唱出嚟啊！咁加爾文就話：人所寫嘅歌詞啊，係不如上帝啟示嘅詩篇咁聖潔嘅。嗱，我唔係意思咧叫大家咧，即係話咧，即係一定要唱詩篇，但係話睇到我哋每一首歌要有聖經真理嘅基礎，唔係咩歌都唱嘅。最後，羅恩牧師佢有講呢句説話，佢話：如果唔先計劃，其實你就係為失敗做準備。
計劃好重要啊！詩歌，無論係敬拜讚美嘅事工，無論係詩班嘅事工，我哋都要有計劃、有準備，唔好臨急臨忙，唔好臨急開坑。今日我都知道有啲嘅處理敬拜讚美，禮拜日要負責，之前幾日先開始練習，唔好好好計劃，唔好好好準備，詩班都一樣。所以我哋要去做好準備啊！各位弟兄姊妹，要有計劃。喺箴言24章第27節，我哋一齊讀：你要在外邊預備好你的工作，在田間為自己準備妥當，然後建造你的房屋。要有嗰個嘅步驟，要準備，要有計劃嘅。特別係用音樂侍奉主嘅事上咧，唔可以隨隨便便嘅，唔可以倉促嘅嚟到咧去求其揾一首歌嚟到唱，咁樣唔得嘅。最後講一樣嘢都好重要就敬拜主同埋服侍自己家人。請問大家邊樣嘢重要？今晚有冇邊一位因為要服侍家人，所以嚟唔到參加呢個培靈會？我會體諒你。敬拜主同服侍家人，羅恩牧師點樣講呢？佢話家庭係你最先要服侍嘅地方。如果你冇辦法好好嘅服侍自己家人，你都不要指望能夠好好服侍基督嘅教會。其實聖經係咁講㗎。聖經提摩太前書3第5節，請讀：人如果不知道怎樣關顧自己的家，又怎能照顧神的教會呢？人如果唔知道怎樣關顧自己嘅家，又怎能照顧神嘅教會呢？我哋宣恩堂嘅教會嘅詩班嘅詩班長，因為家庭事要處理，就向我提出請辭詩班長工作。我同意，因為家庭好重要。如果我哋唔能夠照顧好自己家人，咁就嚟教會去侍奉，掉低家人嘛？呢個唔係神所喜悅嘅。所以各位同工，如果你因為要照顧家人，需要時間照顧家人，你要放低教會音樂嘅侍奉，神係明白係喜悅嘅。好好地去照顧你家人，呢個都係羅恩牧師俾我哋嘅一個嘅勉勵。我今晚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希望所分享嘅神嘅說話能夠俾大家多方面嘅提醒。咁現在呢，我就將時間交俾阿陳義祥弟兄。咁佢呢就代表我哋教會音樂事工委辦會，經過好多次嘅討論修訂，就為教會嘅詩班，就我哋定出一個嘅規則，盼望大家都按照規則去侍奉主。我將時間交俾阿生。
好，大家好，未晚安。咁我就代表教會嘅音樂事工委辦咧，頭先牧師都講係我哋已經用咗好多時間去討論，去更改，去之後先出咗而家我哋會睇一個詩班規則。咁你以下呢段時間咧，我就會用啲時間去同大家去解釋 ，OK？ 因為而家大家手上係乜都冇嘅。咁一陣翻扯咧，大家會多咗2張紙 ，OK？ 咁唔係4頁面，係一張會係中文，另外一張咧就會係粵文 ，OK？ 因為知道都有部分嘅弟兄姊妹都唔慣睇中文啦，或者我哋都有粵崇嘅詩班，咁有預備2種語言。咁喺開始去講具體嘅事情咧，咁呢度咧我就用電腦去幫我數係有幾多個字咧，2頁咧，咁佢俾我知道大概有1200幾個字 ，OK？ 咁粵文都差唔多嘅，但係我會希望我可以用少過1200個字去同大家去解釋呢份嘢咧，應該係開玩笑嘅，冇可能。好，咁喺我哋進入細節之前咧，有一樣嘢想同大家講，我諗係好重要。呢個詩班規則咧，唔係從冇變有嘅 ，OK？ 呢個詩班規則唔係從冇變有嘅，佢其實係按照宣道會原本已經有嘅詩班規則，去再修改、再更新、再調整。我俾大家睇一張相係用電話影低嗰張詩班規則嘅，唔好意思，見到嘢。好，等少少。好，好，呢個係我哋嘅舊嘅詩班規則。你唔需要睇入邊嗰啲字嘅 ，OK？ 只有其實呢個係喺幾時有呢？係喺2003年嗰時候去修訂嘅。即係已經隔咗我哋23年啦，咁可能部分弟兄姊妹你都未出世添，特別嗰啲細少年嗰啲 ，OK？ 咁呢個係我哋用作為一個出發點 ，OK？ 所以呢個詩班規則唔係從冇變有嘅，係已經按着已經有個詩班規則，但因為佢已經係23年、23歲啦，所以必須要再一次去睇同埋修改，所以會變成係今日我哋手上嘅一個新嘅詩班規則。咁而家我會進入去講解。咁佢本身呢個規則有好多部分，我會按每一個部分逐步咁樣去同大家去解釋。首先呢係嗰個作為詩班員，即係喺呢個詩班嘅工作呢個事工上面，我哋必須有嘅一個宗旨，一個目標，一個方向。咁喺大家睇喺熒幕上邊嘅目標呢，係完全 keep 翻23年前嘅詩班規則，係冇更改到。係以造就信徒在詩歌侍奉上邊去敬拜神、傳揚真道，同埋榮耀主耶穌基督嘅名，作為呢個宗旨。咁粵文呢下低。咁喺我哋進入每一個細節之前呢，想同大家睇幅，即係一齊去睇幅大圖畫，去能夠去完成，能夠去使到我哋坐在每一位嘅弟兄姊妹，每一位嘅詩班員，能夠去完成，能夠去做到呢一個宗旨、呢個方向、呢個目標。有3樣嘢係好重要嘅，可以看為3支柱，去支撐住，去讓我哋可以實踐呢樣嘢。第一支柱就係每一位詩班員嗰個品格同埋個生命嘅見證，係啦，每一位詩班員嗰個品格同埋生命嘅見證。第二支柱，如果我哋只係呢支柱嘅話，就上面嗰個會冧落嚟啦。第二支柱呢，亦都係好重要，就係每一個人嘅音樂嘅能力，係啦，一方面係好嘅見證，另外一方面係有音樂嘅知識、音樂嘅能力。頭先牧師都喺佢嘅分享當中都有強調咗呢樣嘢，特別喺練習呢一方面。所以要有兩支柱喺度，但係未夠最尾一支柱
我個人都認為係非常嘅重要，就係有神嘅話語喺當中去更新我哋每個人嘅生命。所以我哋要有呢3樣嘢，先能夠去支撐到，先能夠去幫助每一位詩班員、每一位嘅領導，去一齊攜手咁樣去達到呢一個方向，呢個異象。OK， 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大圖畫。咁而家下一步呢，我會進入每一個細節。好，其實大家唔需要影相，之後會寄俾大家，唔使咁緊張。好。第一方面咧，就係我哋會即係喺呢一個規則入邊咧，佢都會講解每一個詩班嗰個年齡嗰個規定係點樣。我諗呢樣嘢其實唔會令到大家不訝嘅，係咪？因為其實好直接啦。喺雅各詩班係12到18歲，亦係冇要求呢一個洗禮。OK， 因為有部分可能14歲以下係未夠歲去洗禮。咁呢個規定都係2003年嘅規定，冇改到。以撒詩班就個歲數係相當闊，係從18歲到59歲。OK， 之後我哋有粵語詩班，就目前嘅狀態，粵語詩班係唔限年齡嘅。OK， 第4係成年詩班係60歲以上。大家唔需要問到幾歲啦。最尾係宣恩堂詩班。咁宣恩堂詩班咧就係個年齡咧係零計嘅，即係有因為within range 嘅。OK， 咁我哋唔會硬性去規定係呢樣嘢。OK， 咁呢個係喺各詩班嗰個年齡嘅規定。OK， 呢個好直接啦嗬。咁我會過。第2 part 係大家留意呢個 A 咧，呢個 A 就係你會揾到，因為個詩班規則都會分成 A、B、C、D、E。OK， 咁你喺呢個 PowerPoint 度，你見到 A 就係你可以揾 A 個 part。OK，A 個部分。好 ，A 個部分呢個第二部分就係話成為一個詩班員嘅流程。OK， 我哋有幾多步啊？我哋要做乜嘢啊？幾耐做一次等等，即係會解答喺呢一部分嗰度。咁我首先有4樣嘢想同你講。第一樣嘢喺呢邊大家嘅左手係具備嘅條件，咩意思呢？即係話要參與呢個詩班嘅工作，嗰位弟兄或者嗰位姊妹必須要有一些嘅條件，即係代表話唔係所有會眾都可以參加詩班，係除咗滿足到呢啲條件嘅弟兄或者姊妹，條件如下：第一係必須要受洗。頭先有講翻雅各詩班係有呢一個特別嘅條件，就唔需要受洗。但係其他詩班參與詩班嘅工作，呢個弟兄或者姊妹必須要受洗，呢個係先決嘅條件。另外呢，就必須要係本會正式嘅會友，即係話已經完成咗。即係如果係轉會嘅話，就已經完成咗轉會嘅手續；如果係初信主嘅話，係必須要受洗就係正式啦。咁第3樣嘢就係必須要穩定參與聚會，唔係參與練詩嚇，係參與聚會至少3個月以上。咁所以譬如一位弟兄或者姊妹啱從另外間教會轉翻嚟，轉嚟宣道會，佢已經完成咗手續啦，但係佢聚會係啱1個月，譬如咁樣。咁佢可唔可以登記參加詩班？係唔可以，佢必須要3個月以上穩定喺度聚會，佢先可以參與詩班。咁呢度我停一停，因為我都想分享我個人嘅經歷咧。咁我讀12年班之後咧，我就上帝俾我有機會去新加坡留學2年。咁我都有喺度去揾教會。咁我去留學嗰時候，其實我已經係教會嘅即係江中堂咧主力嘅司琴㗎啦。但係我去到教會咧，係見大家都有敬拜隊，咁好嗰時候得18歲啫嘛，貪玩啊嘛，想登記啦。咁我記得嗰個負責人咧係好嚴格同我，即係好嚴厲，但係都係好有禮貌咁樣去同我講係，你必須要喺我哋當中做會6個月之後，你先可以參與呢個工作。呢個係好明顯嘅。嗰時候18歲嘅我覺得哇咁嚴啊！
但係感謝主一樣嘢俾我學習去忍耐同埋等待。雖然我嗰時候我彈嘅能力、彈琴嘅能力係唔會輸蝕嗰間教會個主力司琴，我有能力，但係必須要有呢一個條件。咁所以翻去呢度具備嘅條件係咁嘅意思。如果佢唔可以未係熟落教會，就最好係唔好咁快去參與詩班嘅工作。呢個係個精神，唔係去阻攔大家去入詩班。OK， 我繼續第四嗰個具備嘅條件就必須要有一個美好嘅見證，而呢樣嘢同3個月嘅聚會都有好大嘅關係。我哋會知道佢究竟係符合第4個條件美好嘅見證。如果我哋只係見到佢上個禮拜啱嚟宣道會聚會，咁所以必須要有一段時間去觀察。所以呢個等待嘅期間係咁樣嘅意思。OK。咁當一位弟兄或者姊妹佢已經符合晒呢啲具備嘅條件之後，佢先可以開始第一步。咁入詩班嘅第一步呢，就唔會再係入嚟詩班練詩啦。咩意思呢？因為喺要入嚟詩班練詩之前，去做一樣嘢，就係試音。有啲慢嚇。OK， 試音，我唔知字太細唔好，係試音，即係討吟。呢個試音咧，係想第一線去掌握佢唱歌嘅能力去到邊度，加上佢適唔適合，或者應該係話佢適合唱高啲嘅音咧，定係低啲嘅音？如果係女士們嘅話，我哋就係講係一音或者二音。男士們就我哋係話3音或者4音，咁佢必須要經歷過呢個試音。咁呢個試音咧，唔係喺大家面前試 ，OK？ 呢個係1對1咁樣去同負責人去試音，等可以評估係佢唱歌嗰個能力去到邊。佢可唔可以唱好大聲咧？佢可唔可以唱細聲咧？呢啲純粹音樂技巧嘅嘢。咁當佢試音完啦，就會掌握到係佢適合唱邊部音。咁頭先有講啦，第一試唔係入嚟練詩，而係進行呢個試音。呢個試音應該一個人15分鐘啫，唔係3個鐘頭考試，大家唔需要緊張。只係試一試15分鐘，之後試完啦，有呢個知道佢嗰個唱歌嗰個能力去到邊咧，就先開始參與練詩。OK， 咁所以程序又調翻轉，就唔會第一步係我想去詩班，我想參與詩班，咁咁你練詩啦，練詩係第一步，大家唔係第一步係要試音先。咁當然行政步驟點樣去做呢？今日我哋未討論呢樣嘢。OK， 呢個係大概。咁第一步係要試音，第二步呢，就係佢開始練詩啦。咁呢個係一般嘅詩班規定㗎啦。咁我知道目前係2個月，即係8個禮拜練詩。但係委辦都有討論呢點，所以但係最尾我哋決定係將個練習時間增加成為3個月。點解要增加呢？因為如果一個新嘅詩班員參與一個詩班，佢未必可以明白到指揮所要求的，佢未必明白到應該點樣唱，咁所以2個月係相當短，咁所以我哋將佢加強成為3個月嘅時間，即係等於12個禮拜嘅時間。咁另外呢，就會有一個少少測試喺度，呢個測試呢，係喺呢3個月任何一段時間可以完成嘅。但係會有一個叫樂理測試，大家唔需要諗係嗰啲好複雜嗰啲樂理問題，唔係咁樣，係一個好基本嘅樂理問題，係一個係應該係詩班員當揸上個歌譜係應該識得點樣去睇嘅，點樣去唱嘅呢啲樂理嘅問題。OK， 咁所以呢個係第二步，第一步佢要試音，之後去練詩3個月。咁喺呢3個月期間呢，佢會做一個測試，佢可以喺第1個月做，如果佢有信心。佢可以喺第3個月做，因為佢會用呢3個月時間去學點樣去通過呢個試題，去學一啲樂理，去學一啲知識，
點樣去通過呢個試題。咁所以但係必須要練習滿3個月之後，完成咗呢個試題之後呢，我哋會進行最尾一步，就係第3步，問心事啦，我哋叫面談啦，與牧師面談啦。OK， 唔好意思啊，佢比較耐。OK， 好，咁呢個係入詩班申請入詩班嘅每一個步驟。OK， 好，我會過去第2 part 係 B 嗰度。好，你已經完成咗呢3個月練詩啦，你已經通過啦，見咗牧師啦，通過啦，恭喜你，你正式成為詩班員啦。咁但係係咪而家海闊天空呢？冇所有規定呢？其實唔係嘅。開玩笑，啲遊戲正式開始。詩班員呢，有4方面要留意嘅，我哋叫做詩班員嘅守則。第一方面呢，翻返去頭先有大家記得係第一方面就係嗰個品格同埋嗰個見證。第2方面呢，就會係音樂嘅能力。第3方面呢，就係練詩嗰時候一啲嘅守則，一啲嘢大家要留意同埋遵守，同埋當然有練詩就一定有獻詩嘅守則。咁每一樣嘢呢，我都會濃縮喺個詩班規則濃縮俾大家去睇。好，第一個係關於嗰個品格同埋見證。有4樣嘢，品格同埋見證，即係頭先話嗰個外表啊，係咪？即係人哋睇到個外表，牧師有分享，睇到個外表先啊嘛，係咪？咁所以嗰個衣着好重要，大家嘅衣着好重要。詩班守則入邊咧會講得更清楚。有關於穩定嚟參與崇拜嚟聚會嗰個要求 ，OK。另外咧係保持呢個主禮嘅合一，冇使到大家當中有任何紛爭結黨 ，OK。呢啲都係屬於嗰個品格同埋見證。同埋第4係尊重同埋服從負責人嘅帶領。咁負責人呢度咧可以係指揮，可以係詩班長，亦都可以係詩班嘅輔導。OK， 呢個係品格同埋見證嗰個要求。我哋去到音樂能力嘅要求，都有4樣嘢要留意。第一就係喺音樂上邊要掌握到嗰個音準。音準即係如果音唔準咧，我哋叫做走音。OK， 但係音準唔叫做企音，係唔走音，即係文雅啲，掌握呢啲音準，即係唱得啱。譬如要個哆就唱個哆，唔會唱個哆哆哆哆哆咁樣。OK， 同埋節奏拍子。OK， 咁音樂嘅係叫做高度同埋長度。好，第2咧就係喺大家練習一齊練習，即係崇拜後會有1個鐘時間喺以撒同埋雅各練詩啊嘛，係咪？呢個宣道會我宣恩堂應該係拜6。咁就呢啲叫做一齊集體練習 ，OK， 一齊。咁除咗呢啲叫做練習嘅時間以外咧，要自己安排自己嘅時間喺屋企都好，喺方便嘅地方都好，去加強去練習。呢樣嘢係態度上嘅改變，係純粹態度上嘅改變。因為當我哋自己去練習，冇要求大家自己練習幾耐，但係幾耐先為之夠咧？係直至到自己能夠掌握到呢首歌。我舉個例，喺專業嘅音樂、專業嘅詩班嚇，冇宗教背景，專業嘅詩班，每一次大家一齊嚟練詩啊，即係而家我哋叫做散會後嘅1個鐘啊。英文嘅字啊，唔叫做 practice， 唔叫做練習，佢叫做 rehearsal。我哋譯翻嚟叫做總排。總彩排或者彩排，即係大家一齊嘅要求會係，當你嚟 rehearsal， 當你嚟一齊練習之先，你必須要熟呢首歌啦。呢個係專業嘅詩班，冇宗教背景，即係唔係基督教背景，但係亦都有好多係基督教嘅詩班樂團咧，都會採用呢種嘅要求，係好嚴格嘅，其實係好嚴格嘅，因為咧。會有啲場面係，如果某個詩班員係滿足唔到呢樣嘢咧，就再見啦，係好嚴格嘅。
咁當然呢度我哋冇話要咁樣嘅嚴格，但係希望我哋能夠去改變我哋嘅習慣，冇等到一齊練詩、集體練習嗰時候先去睇下呢個係羅定係 Ray， 咁就浪費咗好多時間，同埋指揮呢就會好辛苦去帶。OK， 咁我哋都要為指揮去着想。繼續第三係要勤力去練習啦，呢個係精神上，以致能夠具備唱4部音詩歌嘅能力。嗱，呢句説話呢，唔係話從呢一刻開始，我哋每個禮拜日詩班獻詩都一定要唱4部，唔係咁嘅意思。但係呢句話嘅意思係希望我哋邁向呢一個高難度嘅詩歌。希望我哋能夠邁向卓越，練習，將最好嘅我哋嘅最好，未必係世界最好，未必係最專業嘅，但係將我哋嘅最好，盡我哋所能去獻上俾我哋嘅天父。呢個係個精神，呢個係精神，唔係一個鎖住大家嘅規矩，唔係話而家唱唔到4部就請你離開詩班，唔係咁樣嘅意思。但係我哋要邁向呢方面嘅成長。最尾係要定期去參與教會所舉辦嘅一切嘅聖樂、音樂嗰培訓班啦。咁我希望委辦我哋都會繼續去計劃更多嘅嗰啲訓練班，能夠去幫助每一個人，大家喺我哋嘅服事上邊能夠更加長進。咁我個喺練習方面嘅守則呢，有3樣嘢我哋要留意啦。首先係聽從輔導啦、指揮同埋詩班長嗰個指導。呢個好重要，呢個係集體嘅工作，所以聽指引、順服係好重要。保持呢個專注同埋肅靜，呢個都好重要。我哋得一把口，如果嗰把口唔攞嚟唱歌，就會攞嚟傾偈。呢個係好現實啊，係咪？咁其實有時譬如有時我練 band 咧都係咁嘅，有時我哋都掛住講嘢，唔掛住彈嘅。但係保持呢個肅靜嗰個專注係，其實部分都係尊重其他嘅同工，因為大家嘅時間好有限。我哋點樣喺用一個咁有限嘅時間，將我哋練習嘅過程中能夠發揮得最好？呢個都係一個精神上、呢個態度上嘅一樣嘢。但我相信其實唔會難到大家。最尾好基本咧，準時出席，唔可以遲到早退，呢啲係練習。咁點解要擺喺呢個練習呢？練習啫嘛，點解唔可以咁樣呢？係因為當指揮要帶領一首歌，特別如果難嘅詩歌呢，大家齊整出席，對於個指揮係好重要嘅。因為如果因某嘅原因，嗰首歌係分部4部音嘅，但係全部3音嘅弟兄走咗去飲咖啡，遲嚟。咁就如果我哋去到4重唱嗰度嘅話，係冇咗3音呢，個指揮係衡量唔到係究竟我哋唱得啊定唔得啊？直至到大家飲完咖啡翻嚟，我哋再嚟一次。咁係咪1、2同埋4部音要等多一啲呢？其實呢樣嘢好重要，呢個都係態度嘅問題。最尾我哋有練詩，就一定會有獻詩。咁獻詩呢，就都有4點，就係呢樣好重要。我知道有部分嘅詩班都已經係應用咗呢樣嘢啦。就係如果最後一次嘅練習，你因為任何理由唔可以出席嘅話呢，就嚟緊呢一次獻詩呢，就唔可以參與獻詩啦。咁所以呢度話需出席最後一次嘅總彩排，方可以參與呢個獻詩嘅工作。另外呢，聚會之前10分鐘着好詩袍，預備好自己嘅心。第三，崇拜嘅時候呢，就冇呢度係交頭接耳，即係冇傾偈，冇討論世界嘅呢事，專注去敬拜，同埋就冇擅自去離開，提前走等等。當然，如果有事嘅話呢，就需要同負責人去講一聲，係啦。呢個唔係話禁止大家離開，係冇無故離開，需要通知一聲。最尾好直接啦，唔需要用手機，冇用手機。咁如果大家話係我唔用手機，我用 iPad 得唔得啊？我諗大家自己有答案啦，我唔需要答啦。好，呢個係作為一個詩班員，你已經着詩袍啦。我哋要守住呢啲原則。
好，我個第3 part C， 呢 part 好多人驚紀律。呢個紀律咧，我想解釋一下。喺2003年嘅規則已經存在。我哋都冇將佢嚴重化，係佢已經存在，只係將佢整理翻，清清楚楚寫翻喺呢個規矩入邊。咁喺紀律咧，我哋有3個程度 ，OK？ 咁當然真心話，我哋唔希望去到第3個程度 ，OK？ 你會明點解我咁講嘅？第一個程度係呢個叫做口頭上嘅提醒，啲字會唔會太細咧？口頭上嘅提醒，即係丁域nhắc nhở ，OK？ 咁幾時你會被口頭上嘅提醒咧？係當你遲到早退、無故出席、sorry， 我成日講錯咧，就係無故缺席，唔係無故出席。即係話，如果冇通知到負責人嘅情況之下，遲到早退或者無故缺席嘅話咧，就即係我哋嘅學生嘅時候，我哋叫記一大過啦，小過啦，呢個叫做記一小過啦，或者粵文叫 viết số đầu bài啦，就會俾當有呢個行為嘅人嘅弟兄姊妹咧，就會被口頭提醒。咁當然口頭提醒唔係話上嚟揸支咪去同我，譬如阿富你俾口頭嘅，即係唔係喺大眾面前講，呢個係私底下 ，OK？ 我尊重大家，但係必須要做。另外咧就係練習時候咧唔專心，或者唔投入。咁呢個係行為上係好多可能性會發生嘅。咁當然唔係話一件就即刻要去做，係負責人咧會透過觀察嚇。咁但係必須嘅時候咧要採取呢一個行動，就係口頭上去警告。另外就係唔順服負責人嗰個帶領。咁有呢啲行為嘅師班員咧，就會被口頭警告。第二嗰個紀律嘅級數咧，就係暫停獻詩。暫停獻詩嘅意思咧，就係暫停。譬如如果話暫停獻詩一次，即係話下一次嘅獻詩就冇得出嚟獻啦，係因為已經犯咗呢個第2級嗰個紀律。原文我要夾膽符。咁究竟係幾次咧？就呢樣嘢咧，就翻返去每一個師班嘅師班自己嗰個師班長或者佢自己嘅委辦去決定。我哋就唔將佢硬性寫喺呢度啦，因為每個師班嘅情況都唔同，但係個精神係喺度，OK， 咁下一個問題係幾時就會被呢個暫停獻詩咧？當你俾記咗3個小過，3個俾記錯到壞巴啦 ，OK， 好簡單啫，累積嚇 ，OK。好，我諗呢個係好易明啦，就係累積第1級嗰個犯規。好，最尾亦都係我哋最唔想做嘅，亦都希望係我哋唔需要採取呢個紀律嗰個咧，就係取消師班員嘅資格。呢個係好嚴重。所以點解我哋唔希望係要做呢樣嘢？但係如果需要嘅話，我哋都要做。點解呢？因為師班係一個集體嘅服侍。如果集體嘅服侍入邊有一個個體、2個個體係經常去犯呢啲紀律性嘅嘢嘅話，亦我哋唔去處理嘅話，係我哋影響緊整個師班，我哋影響緊整個集體。當企喺台上邊去獻詩、去歌頌上帝嗰時候，係影響緊呢樣嘢，係好嚴重嘅一樣嘢。所以點解呢一個我哋會有呢個紀律處分，就係取消呢個師班員嘅資格。OK， 最重要嘅問題幾時呢？幾時攞翻你件詩袍呢？就係當喺3個月時間之內，譬如如果今日我陳怡翔俾暫停獻詩，咁所以從今日計起3個月呢個時窗，如果我再犯錯，就我會俾取消呢個師班員嘅資格。因為3個月係一個我哋叫做觀察期，
呢個觀察期咧就係俾犯錯嘅弟兄姊妹又好好反省翻呢樣嘢。咁當然，當一個個體俾紀律嗰時候，唔係話我哋就抌低佢唔理。負責人、指揮或者輔導應該要點樣去幫助佢點樣去慢慢一步翻嚟去同我哋一齊繼續去服侍。呢個係個精神。所以呢個紀律唔係話想趕人出去詩班，呢個紀律係想維係呢個團隊個服侍嘅態度同埋精神，係向住一個好嘅方面去諗。咁所以即使可能係紅色啊、好嚴重啊、冇得着詩譜等等取消詩班資格，但希望當然第一我哋唔需要用呢樣嘢，因為大家會有反省，每個人都有能反省嘅，亦神個話語都不斷去提醒我哋每一個人。咁希望我哋喺呢個我哋唔小心犯咗第一級嗰個我哋俾警告之後 ，OK， 我悔改，我會改，下一次我會做好啲。希望係我哋每一個人喺度都抱住呢種嘅精神嚇。好，呢個係紀律，呢個會喺詩班規則嘅 C 嗰度，大家會睇到更加仔細嘅。但係我將佢即係畫出嚟，等大家係能夠容易明白。最尾啲詩班嘅工作，頭先我哋講一啲規矩啊，做詩班員要點啊，點樣要守乜嘢。好，而家詩班工作嘅範圍嗱，講呢樣嘢嘅時候好直接係咪？其實第一樣嘢咧，詩班要做咧就係獻詩咧，就喺咩場合獻詩咧？就要喺呢個主日崇拜啦，喺教會培靈會咧、佈道會咧，或者其他特別嘅聚會去獻詩嘅。咁呢樣嘢係唔新啦，呢樣嘢係目前我哋所有人都做緊。第二樣嘢就係詩班員會按照安排嚇，有負責人會安排，唔係全部詩班都會做呢樣嘢，未必啊，但係會有人去安排，係詩班員會去參與呢個主日崇拜同埋祈禱會嗰個讚美敬拜。OK， 咁宣恩堂有宣恩堂祈禱會，宣道會有宣道會祈禱會。咁呢個係第二項嘅工作。第三項嘅工作咧，亦係會參與即係如果教會有舉辦嗰啲婚禮啊，或者即係會有喪禮嘅聚會啊，咁詩班嘅工作都喺當中去獻詩。咁呢度開括喎係受邀請嘅情況之下 ，OK， 我哋受邀請，咁呢個都係參與，譬如有結婚啊、受邀請啊，詩班都會出席去獻詩。咁呢個係詩班嗰個工作。OK， 大家會可以喺呢個詩班嘅規則入邊去睇，有更多嘅仔細。我只係將佢濃縮化變成呢啲 slide。咁呢啲 slide 咧，我之後都會寄俾大家去。如果你有需要，你可以睇下。呢度有中文同埋粵文。好，最尾咧我有一樣嘢想同大家即係講咧，即係係我唔知你感受點樣。當你聽完咁多嘢。或許你覺得唔錯啊！而家詩班有規有矩咧 ，OK？ 或者可能你會覺得係好壓力，你會覺得係而家好多嘢要好多規矩要守，係咪？我唔知你心情點樣。其實我自己我睇翻呢樣嘢嘅時候，我能夠體會到呢種嘅壓力嘅。我想講嘅係我哋唔應該，我想講嘅係呢個詩班規則。唔應該成為我哋每一位詩班員嘅重擔，佢唔應該成為我哋嘅重擔，佢應該成為我哋嘅指引，我哋服侍上嘅指引嘅方向。即係我參加詩班，我練詩，每次我練詩，我唔應該去憂慮有咁多規矩，要叫咩啊？醒醒定定啊咁樣，唔應該係咪？呢啲唔應該成為我哋服侍上嘅重擔，但佢成為我哋服侍上嘅指引，因為佢呢個詩班規則應該要幫助我哋每一個人專注喺應該專注嘅地方，專注喺應該專注嘅地方，係邊個地方咧？係邊個地方咧？就係詩班服侍嗰個宗旨。詩班規則要幫助我哋，應該係成為我哋嘅幫助，去讓我哋去朝向呢一個宗旨去行，而唔應該成為我哋每個人嘅重擔。但願我哋每一個人嘅服侍，透過呢啲指引，讓我哋能夠集中喺我哋應該集中嘅嘢，就係造就聖徒，
就係透過我哋嘅歌聲，透過我哋嘅練習，透過我哋所呈現嘅每首詩歌，去將榮耀歸俾神，去將耶穌基督嘅福音去傳揚，去透過詩歌去能夠使到每一位弟兄姊妹嘅靈命更加去增長，使到我哋嗰個屬靈嘅生命，我哋嘅品格同埋嗰個見證越嚟越似主耶穌，使到我哋歌唱嘅能力，好好善用呢個工具，好好去磨到佢嚟，成為一個有用嗰個兵器，有用嗰個工具，去能夠將最好嘅獻俾我哋嘅神，因為佢係配得一切。透過呢個服侍，亦都使到我哋更加去明白神嘅心意係點樣，更加透過神嘅話語去光照，去帶領，去塑造我哋每一日嘅屬靈嘅生命，塑造我哋每一日嘅信心，以至每一次我哋獻一首詩歌嘅時候，真係能夠榮神益人。呢個詩班規則係應該要幫助我哋咁樣，唔應該成為我哋每個人服侍上嘅重擔。咁所以我哋一齊去努力，喺未來嘅日子，點樣去做細節點樣？我相信當開始做嘅時候，大家會好緊張，我自己都好緊張，我唔知咩事會發生。但願我哋每日都記得呢樣嘢唔應該係我哋嘅重擔，呢樣嘢應該要使到我哋喺唱每首詩歌上面得到更大嘅喜樂。呢個先係個目標。好，咁呢個規則咧，會當大家散嘅時候會派俾每人2張咧。OK， 咁好，咁將時間交俾牧師。好，大家都聽咗詩班規則啦。規則其實係俾我哋係侍奉得更加自由㗎。你見到好多我哋叫做遊戲規則，聽過未？你玩遊戲要唔要定規則㗎？要，係嘛？要點。咁但係遊戲唔係因為有規則就唔開心啊！你喺足球場邊嘅嗰啲足球員要唔要守規則㗎？要，係咪？但我哋一樣係好開心㗎。咁所以呢，規則係幫助我哋更加自由處理，咁明就得㗎啦。好啦，我哋時間關係，我想俾大家啲時間呢，係有少少時間問題解答。無論係啱啱聽嘅詩班規則，或者係我分享嘅部分，有冇咩問題要問㗎？你話唔問咧，陣間翻去夜晚今晚瞓唔到覺㗎，你一定要問，有冇？有冇詩班規則或者係今晚所聽到嘅，有咩要問嘛？影音組俾影音室俾一個咪俾大家問。你問啊？OK， 有冇人要問？有冇人要問？邊個？點啊？牧師好，大家長會好，晚安。我有少少個問題咧，又想牧師同埋阿醒哥可以解答。對於音樂嗰方面咧，又首先想醒哥解答。譬如我係入咗詩班一段時間，但係我未討過音嘅。其實我本身我都知道我係好多次走音嘅。我發現我嘅恩賜唔係喺音樂嗰方面，但係我嘅恩賜又喺後邊嘅。咁而家我唱咗一段時間啦，我可以暫停或者退出嘛？因為我知道神俾我企喺呢個位置，我做好呢個位置。企嚟個位置我未有呢個把握。咁如果越嚟越退而見到好疲倦又係第一。咁第二咧，想問牧師少少嘅啫。首先要講，如果我個問題咧有疏忽得罪咗，請牧師同埋各位長輩多多見諒我哋個先導師咧，如果我哋用嗰個叫係領言咧，我哋會有一個叫係咩黑答ứng回應詩歌。咁回應詩歌係咪一定要用先導詩呢？或者我哋可以來結合一種現代詩歌，我可以暫叫係別吞㗎。有少少個改變，因為我認為佢個回應詩歌有時真係好難唱，或者嗰啲係自己嗰個領詩嗰日可以揀嘛，或者係牧師揀埋，必定係要唱嗰首，係要俾嗰個。但如果係牧師俾嘅，可以俾早啲嘛，俾人哋有時間練，因為彈琴同埋嘅練咧，要好長時間先可以投入。
嗯第二咧喺月崇拜5點半啦，我見到下晝譬如係我哋傳道女傳道揀晒嗰啲一切嗰啲主領嗰啲詩歌嘅，有冇時我哋可以嗰個領詩有冇得揀？或者佢有冇得用嗰啲一些滅吞價可以唱，或者要根據呢個總年會係只係詩歌用好似先導詩吞格定能1000首個吞格定能，有冇得揀？或者有跟自己好似聖靈感動自己揀？我問題咁多，冇啦，咪完啦完啦，多謝牧師，多謝醒哥。第一個問題就可以即係而家回應你。其實我哋頭先大家聽到啦，即係其實音樂侍奉都係講緊恩賜。記得舊年我哋嘅主題係咩嘛？門徒以恩賜侍奉啊！當你覺得你唱歌唱得唔得㗎，走音嘅話，唔表示你係失敗者，聽清楚嚇。只不過係表示聖靈冇將呢個恩賜俾你，但係聖靈亦都俾咗你其他恩賜㗎啦。咁你就要去找出聖靈俾咗你啲咩恩賜。好似有啲個弟兄講話，佢就家下呢，就佢有去參與呢一個影音組嘅侍奉，佢覺得好開心。但係佢呢就唱詩嘅時候呢，佢就承認自己係走音，佢就問題應該退出嘛咁樣嚇。咁我嘅回覆就係話，如果你覺得你係即係呢係根本上係唱唔到啊，你成日都走音㗎，你就算練習都走音嘅話，咁就睇到聖靈係冇俾你呢個恩賜，咁就唔需要去強求，明白嗎？其實聖靈俾我哋好多恩賜㗎，記得我俾大家做一個恩賜測試表嘛，有冇做過？好多恩賜㗎，好少人只有一個恩賜㗎，你分數得到比較高嘅嗰個就係你嘅恩賜嚟㗎。咁所以咧就如果你覺得神冇俾你個恩賜，咁你就去做神俾你嘅恩賜。第二揀詩歌好快脆回覆你。我哋咧當然我哋係可以揀詩歌。佢問緊係粵語崇拜㗎，因為粵語崇拜我哋剛剛成立係即係冇幾耐，即係講緊比起其他嘅崇拜，所以係由我哋傳道啊、牧師啊、教牧去揀詩歌。但係揀嘅詩歌嘅時候咧，即係講緊咧前面嗰個嘅即係敬拜讚美嘅即係揀詩歌，即係我哋粵語崇拜揀定俾大家㗎。咁但係咧都要俾大家早啲知道去練習因為個主領敬拜讚美咧，佢要識得唱佢先可以帶領會眾同埋咧啲詩歌咧唔係淨係嗰個主領敬拜讚美或者伴唱識唱喎，會眾都要識唱㗎喎。所以回到呢第二個問題，你話唱嗰個滅吞價，我知佢係咪滅吞價，即係唔喺聖詩裏邊。咁嗰個滅吞價咧，會眾識唱嘛？因為我哋主領敬拜讚美咧，同埋詩班最大不同係咩啊？詩班係代表會眾讚美神，唔需要會眾開口唱㗎。但係主領敬拜讚美咧，會眾要開口唱。所以無論你領咩詩歌，會眾唔識得開口唱，咁你就唱獨腳戲啦，你喺上面你自己唱啦，冇意義㗎。主領敬拜讚美就係透過詩歌幫邀請弟兄姊妹一齊開口開聲讚美主，所以嗰首歌台上台下都要識唱，呢個係起碼嘅條件。同埋咧，詩歌無論係滅吞價又好，吞價又好，敬拜讚美主嘅聚會，詩歌嘅內容一定要係敬拜主嘅。如果唔係敬拜主嘅呢一個嘅屬於敬拜主嘅詩歌，你知道嗎？有啲詩歌係只係適合團契唱，或者其他場合唱。所以揀詩歌、挑選詩歌呢，你一定要有一定嘅呢一個嘅程度，唔係話我中意唱，唔係你中意唱，而係是否適合喺敬拜主嘅聚會唱。好啦，適合咗啦，你識唱啦，會眾都識唱啦，咁先啦攞嚟唱，係嘛？有冇其他問題？
咁嗰個詩班嘅規則咧，就我哋有好多詩班啊嘛，我哋定咗出嚟咧，係要大家去守噶嚇。咁頭先阿怡祥弟兄講話，即係實行嘅時候咧，每一個詩班你嘅實行，譬如話試音，即係譬如咁每個詩班個試音咧，都係即係嗰個做法咧，都可以有彈性嘅，係咪？但係試音就一定要試音，即係譬如咁講。但係咧點樣做呢一件工作咧？就每一個詩班係按照你自己嘅呢一個嘅安排去做。但係呢一個規則定咗出嚟咧，係所有嘅詩班咧都要去守㗎。明白嗎？大家即係如果唔係嘅話咧，我哋定咗詩班規則出嚟啫，聽咗就算嘅話，咁定嚟做咩啊？明白嗎？定咗就要守啦，所以無論主堂、分堂，乜嘢年齡詩班都要遵守。除咗預約室詩班，小朋友咁嗰啲太細啦，我哋就冇要求因為佢即係譬如話腿幼，佢都仲未發育㗎，咁佢會破音啊、破聲啊嘛，係嘛？咁樣咁我補充少少，因為可能大家會問，咁我唔識點做喎，咁我應該點做呢？我哋之後會出一個指引，係俾大家知道試音係要點樣做。OK， 咁所以大家會就按照每一個詩班嘅情況，你可以做簡單啲，唔需要捉得咁緊，或者太過act 咧，我哋原文叫做按照大家嘅需要，但係我哋會俾一個指引，具體嘅指引。Okay. 好。清楚啦清楚，我哋開心嘅去侍奉主咁有守則有規則係幫助我哋我哋教會係一個有組織嘅一個嘅教會唔係話即係冇規則冇呢一個嘅指引㗎咁希望我哋嘅侍奉係越嚟呢係越討神喜悅。我哋一齊起立，我哋祈禱。親愛主，我哋多謝你帶領我哋今天晚上呢一段嘅時間，我哋多謝你，因為你嘅説話係提醒我哋求主幫助我哋，讓我哋嘅侍奉常常都有聖靈去提醒我哋記得主嘅話，讓我哋都能夠喺音樂侍奉主、音樂敬拜主嘅事上，都常常嘅有主你嘅話語聖經嘅提醒作為我哋侍奉你嘅呢一個指引同埋基礎，我哋都定出呢一個詩班嘅規則。主啊，多謝你，因為教會自從成立之初即係我哋到今天我哋感謝主，讓教會係有不同年齡嘅詩班。我哋感謝你，因為呢一個係神俾我哋嘅呢一個嘅美好嘅恩典福氣，願主幫助我哋，讓我哋珍惜你俾我哋嘅呢一個嘅侍奉嘅機會，讓我哋願意嘅係將最好嘅最美嘅盡我哋最大嘅努力去練習去追求成長，讓我哋將最好嘅獻俾你，因為神主我哋嘅主，你係配得我哋將最好嘅獻上俾你。願你幫助我哋，讓我哋盡心盡性盡意盡力嘅去愛你，去敬拜你，去侍奉你。我哋也彼此嘅去相愛我哋求主去賜福同埋使用我哋，讓我哋喺新一年，我哋喺唔同嘅侍奉崗位上，無論係詩班或者係敬拜讚美，我哋嘅所獻上給主嘅都蒙你喜悅。我哋多謝你，多謝主俾我哋喺散會後有一啲嘅茶點，願你賜福我哋身體健康，保守我哋有平安腳步回家。誠心禱告感恩交託，係奉靠主耶穌基督聖名求，阿門。好，大家請坐。咁我哋有啲茶點，大家翻去咧攞兩樣嘢。第一就係茶點，第二咧就係嗰個中文粵文嘅呢一個嘅規則。翻去好好地去睇。
嚇。頭先阿醒咧就係簡單扼要，但係我哋印俾大家咧就係好詳細嘅嚇。